我現在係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開始今天早上嘅崇拜。請會眾安靜預備新心靈，同來敬拜上主。現在請我哋一齊唱一首嘅詩歌，靜處於主前。宣召經文，你們要稱謝耶和華，求告他的名，在萬民中傳揚他的作為。我哋繼續唱一首嘅詩歌，你當歡欣歌。
低頭誠心祈禱。慈悲仁愛嘅天父上帝，感謝你賜俾我哋有生命氣息。我哋眾兄子今早又再一次嚟到你嘅面前，用恭敬嘅心嚟到敬拜你。今日係復活期嘅第3主日，我哋繼續思想耶穌十架犧牲嘅大愛。天父，我哋感謝你差派你嘅獨生愛子主耶穌基督降世為人，為的係要救贖世人所犯嘅罪，代替我哋死，而且死在十字架上。主耶穌喺十架所流嘅血，洗清我哋嘅罪過。主耶穌戰勝死亡，並且喺第3天復活，賜俾信佢嘅名嘅人得永生。我哋感謝天父帶俾我哋一年有4季不同嘅景象。春天已經嚟臨，樹木開始發出青蔥嘅嫩芽，充滿生氣，充滿希望。萬物更新變化，我哋實在要感謝天父精心嘅創造。天父話：你係我哋唯一嘅依靠，係我哋患難中隨時嘅幫助。我哋要懂得凡事謝恩。恩光堂現在借用建道中心作為我哋崇拜嘅地點已經超過1年多，我哋又再一次睇到主親自嘅供應。呢度地方整潔，設備充足，我哋感謝天父你哋嘅供應。我哋亦都感謝天父你差派你忠心嘅僕人 Pastor Brenda 嚟到恩光堂牧養我哋，帶領我哋教會日後發展嘅機遇。我哋感謝天父繼續為恩光堂嘅事工開路，你嘅恩手帶領。雖然我哋教會面臨各樣嘅挑戰，恩光堂嘅前路，我哋係要需要教友共同嘅努力。靈命亦都得到造就，為着天父所安排嘅一切，我哋再次讚美你。喺 Pastor Brenda 帶領嘅恩光堂嘅時間，亦都安排一連串嘅教會活動。我哋繼續有呢一個嘅週3查經班，我哋有每一個月嘅團契活動，亦都喺今年嘅我哋嘅2月份、3月份開始咧。亦都積極同我哋多倫多中信中心合作，成為佢哋嘅夥伴教會。亦都喺過去嘅1個月，係由我哋嘅姊妹同埋兄弟Beatrice 同埋 Ken 喺我哋呢一個多倫多中信中心，亦都係開咗一個4週嘅成人嘅 ESL class。亦都喺當中認識到好多新嘅朋友。我哋求主繼續帶領我哋同多倫多中信中心日後嘅發展，求天父你繼續保守帶領。我哋現在係為到喺外地遠遊同埋身體軟弱嘅兄子代禱，求主帶領佢哋嘅腳步。今日因為各樣嘅事情未能出席崇拜嘅肢體，求主賜平安。特別去到年長嘅兄子禱告，懇求天父多加保守年長嘅兄子身心靈活潑，生活健康。我哋求天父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喺過去嘅日子，如果我哋喺任何事上得罪咗別人，求天父饒恕我哋一切嘅過犯，亦都求天父教導我哋凡事都要用愛心嚟到對待鄰舍。我哋世界而家面對呢一個嘅關稅嘅局面就唔知道我哋日後嘅世界嘅局勢發展將會點樣影響全球經濟同埋政治嘅活動、經濟活動。求天父你憐憫，我哋明白天父有你嘅旨意，我哋亦都要憑着信心嚟到去過好我哋每一日嘅生活。
我哋都為到世界各地受天災同埋戰亂影響嘅受害者禱告，求天父憐憫災民，盡快得到醫治同埋救濟，亦都繼續為世界嘅和平同埋地方治安禱告，求上主賜俾我哋有愛心同埋智慧，共同喺呢一個目標上邊努力。我哋今天早上一齊聚集，用詩歌讚美你嘅恩典同埋慈愛，亦都藉着讀經學習你嘅話語同埋教訓，亦都係藉着 Pastor Dennis 今日嘅宣導，教導我哋明白，亦都聽到你嘅話語，我哋喺每一日嘅生活上都實踐你嘅教訓。現在我哋係安靜心靈，將一切嘅重擔卸下，交喺主你嘅手中。今日崇拜中嘅一切程序，求你親自帶領，無論係祈禱、唱詩、讀經、宣道、奉獻，都蒙主你嘅悅納。榮耀頌讚歸俾我哋三位一體嘅真神。以上不完全嘅禱告係藉賴我主耶穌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現在請會眾我哋一齊誦讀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現在係詩班獻詩，今日詩班獻出嘅詩歌係《頌揚造物主》，請詩班準備。
在係誦讀詩篇。你睇到係我哋熒光幕上咧，喺 PowerPoint 度咧就係有兩行嘅，就淺色嗰行係由我讀，深色嗰行係由會眾讀嚇。咁我哋而家開始。耶和華，我要尊崇你，因為你曾提拔我，不叫仇敵向我誇耀。耶和華我的神啊，我曾呼求你，你醫治了我。耶和華啊，你曾把我的靈魂從陰間救上來，使我存活，不至於下坑。耶和華的聖名啊，你們要歌頌他，稱讚他可紀念的聖名。因為他的怒氣不過是轉眼之間，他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一宿雖然有哭泣，早晨便必歡呼。至於我凡事平順而說，我永不動搖。耶和華啊，你曾施恩叫我的江山穩固，你掩了面，我就驚惶。耶和華啊，我曾求你，我向耶和華懇求說：我被害流血，下到坑中，有什麼益處呢？塵土豈能稱讚你，傳說你的誠實嗎？耶和華啊，求你應允我，憐恤我。耶和華啊，求你幫助我。我已將我的哀哭變為跳舞，將我的麻衣脱去，給我披上喜樂。好叫我的靈歌頌你，永不轉聲。耶和華我的神啊，我要稱謝你，直到永遠。讓我哋大家一次起立，我哋唱多一首嘅詩歌，係《仰望羔羊歌》。請起立。哎呀！
在聽我讀出聖經嘅話語。今日嘅聖經係記載喺約翰福音第21章1至19節。這些事以後，耶穌在提比利亞海邊又向門徒顯現。他怎樣顯現記在下面。有西門彼得和稱為底堵馬的多馬，並加利利的加拿人拿但業，還有西比泰的2個兒子，又有2個門徒，都在一處。西門彼得對他們說：我打魚去。他們說：我們也和你同去。他們就出去，上了船。那一夜並沒有打着什麼。天將亮的時候，耶穌站在岸上，門徒卻不知道是耶穌。耶穌就對他們說：小子，你們有吃的沒有？他們回答說：沒有。耶穌說：你們把網撒在船的右邊，就必得着。他們便撒下了網去，竟拉不上來了，因為魚甚多。耶穌所愛的那門徒對彼得說：是主。那時西門彼得赤着身子，一聽見是主，就束上一件外衣，跳在海裏。第8節。其餘的門徒離岸不遠，約有200肘，就在小船上把那網魚拉過來。他們上了岸，就看見那裏有炭火，上面有魚又有餅。耶穌對他們說：把剛才打的魚拿幾條來。西門彼得就去把網拉到岸上，那網滿了大魚，共153條。魚雖然這麼多，網卻沒有破。耶穌說：你們來吃早飯。門徒中沒有一個敢問他：你是誰？因為知道是主。耶穌就來拿餅和魚給他們。第14節。耶穌從死裏復活以後，向門徒顯現，這是第3次。他們吃完了早飯。耶穌對西門彼得說：約翰的兒子西門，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彼得說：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你。耶穌對他說：你餵養我的小羊。耶穌第2次又對他說：約翰的兒子西門，你愛我嗎？彼得說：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你。耶穌說：你牧養我的羊。第3次對他說：約翰的兒子西門，你愛我嗎？彼得因為耶穌第3次對他說你愛我嗎，就憂愁，對耶穌說：主啊，你是無所不知的，你知道我愛你。耶穌說：你餵養我的羊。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你年少的時候，自己束上帶子，隨意往來；但年老的時候，你要伸出手來，別人要把你束上，帶你到不願意去的地方。耶穌說了這話，是指着彼得要怎樣死。榮耀神。說了這話，就對他說：你跟從我吧。經文一段讀畢，求神祝福聽佢話語嘅人。我哋今日又好高興有Pastor Dennis 喺我哋中間為我哋宣讀。今日 Pastor Dennis 所選嘅題詞係愛與操控。我哋將時間交俾 Pastor Dennis。彼得啊，咁呢兩個星期我喺度思想呢段經文嘅時候，神俾咗我一個信息嘅，點樣同大家分享咧？咁好特別啊！我冇諗過個題目係咁嘅。我初初諗住你愛我嗎咁係咪？
最經典嘅題目。咁但係愛與操控，我諗下即係我大嫂究竟點解囉攣啦？有時咁驚啦，咁佢又話神接幫我翻去就好啊。但係喺情緒上邊，當佢辛苦嘅時候，佢又好驚。咁我當然我知道佢驚乜啦，係咪？佢主要驚就係驚痛啫，驚辛苦啫，驚係死唔去嘅時候，半天吊嘅時候嗰種辛苦啊。咁我唯一能夠安慰佢就係話你唔好咁驚啦，你即係多啲祈禱，神嘅意思點係點啦。咁我留意到一樣嘢我大嫂即係我都叫做我大嫂啦，其實係我太太嘅大嫂嚟嘅。咁大嫂其實好多嘢，因為佢後生嘅時候好能幹響委內瑞拉咧係做超市嘅，做化妝部好大嘅做到。咁所以由細到大咧都係管人都係即係話事嗰個咁乜都係佢決定晒。咁因為佢能幹啦，嗰陣時後生嘅時候好似明星咁靚嘅，咁所以又多人追又追唔到佢咁佢又唔係咁易追係咪？即係有即係一個職業女性有成盤生意，咁即係睇佢一生啦。其實真係神好祝福佢啲仔女又孝順，咁當然而家啲仔女都離開晒佢變咗人生冇乜動力咁我哋先接佢嚟我哋屋企住。咁我諗下，一生人都係咁樣操控即係操控呢兩個字，一生人都係操控佢嘅人生，佢話晒事，去到而家咁樣佢手又冇力，因為心臟衰竭手又冇力，腳又冇力，行要慢慢行，嗰種操控就慢慢減少到幾乎冇咁滯。咁而家都係有時食嘢咧，我哋靠幫佢煮嘢食拎上去俾佢食有時佢落嚟食咁生活同以前係好唔同。佢不嬲同我哋講，佢話：我希望我自己做到，唔使靠你哋。咁呢個心聲我估代表咗我哋好多人嘅心聲邊個唔想操控啲嘢？邊個唔想自己做到？但係人生有時就係咁樣。咁我讀呢段經文嘅時候，我發覺今次最俾我深刻印象，神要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就係最拉尾嗰幾句説話，就係耶穌同彼得講嘅時候，佢話你年青嘅時候你可以做乜都得，你可以周圍去做你要做嘅。但係到你年長嘅時候點佢話到你年長嘅時候到你年長嘅時候你要伸出你嘅手來別人要把你束上，帶你去唔願意去嘅地方。我話諗下點解神要咁樣命定或者預言咗彼得嘅一生係咁樣咧？要佢年老嘅時候，點解唔繼續去用佢咧？咁其實都用佢過，係嘛？不過用嘅時候，你要改變一個人嘅心態。其實呢度耶穌講緊對彼得講就係改變佢嘅心態你嘅心態就係你後生嘅時候，你可以為神做好多嘢，你中意做乜就做乜。佢話做到年紀大嘅時候你都係服侍神，但係唔係話你中意做乜就做乜。你要俾人哋束上當然我哋都知道彼得係點樣離開世界受逼迫㗎，係咪？但唔係你想要點做就點做，而係神嘅意思想點就點。俾我睇到一樣嘢原來我哋年紀大嗰個時候，
都係我哋一諗下，我退咗休啊，都係唔好咁做多事啊。即係譬如我翻到去中信啊，喺我教會啊，我出少咗聲，唔好似以前後生咁樣，又要話呢樣又要話嗰樣啊。所以咧俾我一個好大嘅提醒。到我年紀大而家嘅時候，我應該做多啲培育、培訓後生嘅工作，就唔係自己去做。所以我都覺得又幾好喎，唔使我自己做，可以所謂享下晚年侍奉神嘅形態轉咗啦。唔係話唔侍奉神而係我哋退休到我哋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我哋侍奉神嘅形態要轉，個心態要轉啊！喺呢度我呢段經文講你愛我媽，你愛我媽，講咁多次我哋都聽過你知道我愛你嘅，我知道你唔係唔知啦神，我一生咁樣侍奉你，我幾咁愛你啦，我就愛你，我先至做咁多侍奉啦，係咪？所以但係神回應佢就係你後生嘅時候係你中意做乜做乜，但係你年紀大咗，你就要改變你嘅心態，你侍奉嘅形態所以呢段經文我覺得係值得我哋去思考我愛與操縱咁我哋都中意控制一啲嘢，但係去到某個人生階段唔到你控制。即係我哋成日都聽到 let go 係嘛？我大嫂嘅身體健康唔到佢控制根本佢話隻手拎住啲嘢，突然彈弓手跌咗嘅，啲嘢可以淨係彈咗出嚟跌嘅，佢冇得控制嘅佢而家行路都驚跌親，係咪？即係好驚行路，用個 walker 都好啦，都驚跌親咁呢啲人生階段必經之路如果神俾我哋有咁嘅年齡我哋遲早都會去到咁嘅階段。但係神嘅恩典真係好夠用㗎我哋知道真係神喺適當嘅時候俾我哋適當嘅幫助佢成日都感謝神話有我同我太太照顧住佢咁。我哋發夢都估唔到，我哋屋企多個老人家，咁我覺得神好幽默咯。因為知道我成日講年長者講座我講好多長者講座㗎，講情緒各方面點樣處理特別我哋年紀大咗，咁神話你淨係得把口講冇用㗎，我要俾個老人家你實踐下，你哋喺屋企實踐下，咁真係啦俾我真係有好多提醒好多又睇到我有時都係好理性，冇乜感性，我太太好感性㗎。咁成日都我大嫂好中意佢㗎，因為佢乜都幫晒佢。我嘅理念就唔同，我理念就係話你做到嘅你自己做，對你好嘅你行到你行，你攞到嘢你攞如果你咁快就依靠我你越嚟越冇力㗎，或者手你用到力就用力，如果你唔行，你唔用力更加快冇力。咁當然遲早我哋都冇力啦，係咪？唔好咁快啦咁，因為用到咁同埋對我哋嘅心靈健康都好緊要，即係我哋發覺自己有用仍然咁所以好多基於好多因素我唔幫好多嘢我睇住佢做唔做到，我唔幫佢嘅，要佢自己嚟，咁所以佢唔係好中意我但我其實我好錫佢但係要佢，但係我太太就睇住佢。哎呀，攞到咁辛苦，我幫你攞啦。我乜都真係無微不至咁我唔妒忌㗎，咁因為佢對我都唔錯㗎，咁所以我都 OK 啦。咁愛與操縱咁我有幾樣嘢我想即係同大家分享嘅，響呢個預備呢段經文嘅時候，神要我哋積極生命要我哋積極咁樣生活生命。唔係頹喪㗎但係我哋要臣服於上帝嗰個掌控，唔係我哋去掌控，而係神話我掌控你嘅生命，
你知唔知道啊？我愛你多過你愛我啊！所以佢問你諗下，當彼得3次唔認主嘅時候，佢嘅情況係點啊？我估佢好失望、好絕望啊，係咪？佢不嬲以為呢個耶穌嚟咧係要重建呢個以色列嘅啊！但係點知被釘喺十字架上邊？佢曾經講過3次，個唔認你都好，我都唔會唔認你嘅。講咗3次，話當你咁講嘅時候，發覺自己做唔到，3次唔認主嘅時候，嗰種打擊係非常大。咁你點算咧？人生去到一啲咁嘅打擊，我唔知今日你即係遇到嘅打擊係乜嘢啊？喺你心靈入邊有乜嘢而家困擾住你啊？但係當日彼得就係、我估佢人生真係好在佢唔係好似猶大咁樣出去吊死自己咁，係咪？咁但係人生去到咁嘅絕望咧，真係可以做一啲我哋想象唔到嘅嘢嘅。咁所以第一就係喺絕望嘅時候，彼得佢冇忘記佢嘅支持系統個 support system 你知唔知佢做乜啊？佢發覺佢唯一能夠有把握嘅人生有把握嘅就係跟隨耶穌啊！而喺耶穌已經死咗啦，好似絕望啊！喺絕望入邊去揾翻佢班老友記啊！嗰班老友記係邊幾個啊？跟隨門徒嗰幾個啊，咁嗰度都記咗下，最少有6個係咪？記載咗6個。咁嗰6個佢走去釣魚，咪釣魚咪好咯？點解要叫埋佢哋啊？因為我估個個門徒都唔多唔少都絕望啊！咁係成班叫埋我去打魚啊！你哋去唔去啊？點解打魚啊？因為唯一喺打魚呢個職業上邊啦，佢或者可以攞翻一啲信心，因為係佢最熟嘅職業係佢以前做嘅職業。我哋好多時絕望、唔開心嘅時候，我哋都做翻一啲俾到信心我哋嘅嘢，係嘛？我發覺最近我又走去睇嗰啲無線控制嗰啲嘢睇點樣修理嗰啲無線嗰啲嘢即係有線我哋就搞掂啦，無線嗰啲又唔知點修理。我上去 YouTube 就學呢樣學嗰樣，我學嚟都冇用嘅，但係我好有興趣學喎。咁原來我估背後其實都係當我哋有或者心入邊有啲失落或者悶嘅時候我哋都想做一啲嘢可以俾翻少少信心我哋。呢個係我職業，我係電機工程師嚟㗎，20年。我想好得意㗎，見到電機嗰啲嘢同電有關嗰啲嘢我入邊係好大興趣㗎。對好多人嚟講好悶。我哋每個人或者以前都有我哋嘅職業。當如果你翻去嘅時候，通常都係俾到一啲安慰你，或者話以前嘅回憶以前做到嘅嘢嗰個鼓勵其實喺度嘅。咁佢絕望嘅時候冇忘記佢嘅支持系統喎。咁我問啦，即係大家你哋有冇你哋嘅支持系統support system 有冇你一班老友記喺你身邊不嬲支持住你我好深信你哋個個人都有因為我同你哋相處咗幾次啫，我已經發覺你哋真係愛心爆棚㗎，大家互相補足得好好㗎所以呢種感覺喺我嗰度，我唔知啱唔啱但係我為你哋感謝神嘅，即係因為始終你講兒女孫兒都好啦，你有幾多兒女孫兒都好你發覺到你年紀大嘅時候，佢哋未必幫到你，
幾孝順都好，未必幫到你，因為佢哋有佢哋嘅家庭，有佢哋嘅擔心嘅地方，有佢哋個忙碌嘅地方。幾孝順都好啊，未必住得好近，係咪？近都好啊，未必及時嚟到。但係邊個可以及時俾到幫助你啊？咁當然神咧係指派好多天使喺你身邊啦。嗰啲天使就係你嘅支持網站啲系統啊！你身邊啲老友記啊，你個老伴或者你個老友記啊，其實好重要㗎。即係我哋唔單止翻嚟一齊崇拜，或者一齊去飲茶，一齊咧喺平日生活入邊咧，有打個電話照顧下有乜事嘅時候，你會即刻會諗起原來佢可以幫助到我嘅，仲親過啲兒女嘅。咁網站都有好多講呢啲即係最重要就係你要有一個支持網絡即係話我去問我自己，當我有緊急事情嘅時候，我即時會打電話俾邊個啊？除咗我太太、我個女，仲有邊個老友記我去打電話？咁呢個反映出你嘅支持網絡幾咁強啊！咁我鼓勵大家去思考呢樣嘢。我哋唔係去掌控我哋嘅生命，唔係話我會搞掂，我自己 OK， 我唔使靠人。你或者你而家唔使靠人，但係遲早你都要靠人。大嫂初嚟同我哋住嘅時候係好獨立嘅，教我哋煮餸幫我哋剪頭髮好多。神真係家有一老，如有一寶，哇幾開心頭嗰2年。佢自己獨立煮餸日日諗下煮啲咩好餸俾我哋食，咁教我哋煮餸好多教我哋做呢樣嗰樣。舊年一個心臟衰竭，成個生命改變。你同我都係唔知道嘅。當我哋有豐收嘅年日嘅時候，我哋就好好嘅珍惜，感謝神。今日你能夠坐喺度能夠一齊敬拜神嘅，我哋感謝神，係嘛？唔好講將來點講一日就係一日，我哋一日開心一日就開心一日，一日神嘅恩典足夠，我哋就感謝神，每日都係咁樣開開心心過。咁呢個就係人生嘅秘訣咁我哋要有個支持嘅系統。第二咧就係肯定神一定會供應你嘅需要㗎。彼得咁絕望自己雖然話我去打魚但係耶穌知道佢需要，喺適當嘅時候喺嗰度顯現俾佢睇，問佢3次你愛主嗎？點解要問佢3次大家都知係咪？頭一次你愛我嗎？咁嗰個愛係阿加皮嗰種愛，無條件嘅愛。咁去到拉尾彼得話你知道冇，其實彼得冇答佢冇答佢話我愛你佢只係話你知道我愛你。咁其實彼得啲心係虧係嘛？因為佢好知道自己嗰個愛係有限，自己縱使以前好大膽講我唔會3次唔認你嘅，我真係好愛你，但係佢睇到自己嗰種限制嗰種無奈嘅時候，佢唔敢再咁講。你知道我愛你，你知道我愛你有幾多？我唔知今日即係呢句説話其實當日都對我好大嘅衝擊我奉獻去做傳道即係呢段經文，即係所以我讀呢段經文嘅時候好大感觸就係當日我決定放棄我嘅電機工程嘅職業，去奉獻我自己做傳道人都係因為呢段經文。你愛我比這些更多麼？就係過咗咁多年，我發覺自己好有限制，好唔掂。咁我話唔做傳道人
但係你唔做傳道人都係傳道人嚟啊！即係神要你做乜你咪做咯。所以我而家年紀大咗退休啊，我同神講：神啊，你叫我做乜就做乜你叫我你唔俾嘢我仲好，我休息下。咁但係神會唔會咁樣對你啊？對你好㗎，侍奉。你知唔知我發覺，如果我冇呢啲邀請啊，即係講道啊，去講座啊，或者去中信講下呢啲卡拉 OK 又幫下手啊咁。其實我嘅生命真係好頹喪。神係為我好啊！我唔係有乜嘢巴閉去侍奉神啊，係嘛？我唔係有咩本台才幹企喺度同大家講道，我只能夠同大家分享。原來神啦用我哋啊，係因為我哋真係有咁嘅需要今日你唱詩班，神用你係因為響唱詩班嘅時候，你覺得自己可以都為神做到一啲嘢。原來神係俾我哋服侍佢係原來係為我哋好，唔係我哋有咩本事啊！所以我不嬲喺中信入邊都同中信嘅同工講我多謝你俾機會我。我呢度亦都多謝大家俾機會我邀請我嚟講道，因為係我有咁嘅需要，唔係你哋有咁嘅需要咁或者大家都有咁嘅需要。但係我覺得呢個好神真係好奇妙，知道我哋每個人嘅需要神肯定會供應你嘅需要。當彼得咁絕望喺屋企或者咁難過嘅時候神係特別咁樣顯現3次提醒佢你愛我麼？而彼得能夠反省，你知道我愛你。到咗第3次嘅時候，當神問你愛我麼？知唔知個愛係用弟兄嘅愛已經係降低咗個標準。所以彼得仍然話你知道愛你，連弟兄嘅愛彼得都唔敢肯定而神係咁樣接納佢，所以對彼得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提醒。原來彼得佢睇到自己真係嘅不是咁無助，而神話你餵養我嘅羊餵養我嘅羊係俾一個使命佢咁我哋要認定你自己對上帝嘅愛，唔好忘初心咁即係肯定神不嬲都問我哋你愛我嗎？而我哋真係當我哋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真係好有限。特別當我哋身體而家健康有出毛病嘅時候，或者行動冇咁方便，唔係好似後生嘅時候，呢句説話更加俾我哋一個提醒你愛我嗎？神你知道我愛你嘅，但係今日去到咁嘅人生階段，我做唔到好多嘢我做唔到好多嘢，所以我哋要肯定我哋對神嗰個愛唔好忘初心。你真係愛神㗎，你雖然做唔到嘢你都係愛神㗎。你幾多限制都好，你都係愛神㗎。聖經講佢話唔係靠你嘅得救係會係神嘅恩典嚟㗎，唔係靠行為唔係出於行為。好多時我哋唐人個思維就係話，我愛神，我一定要為神做一啲嘢，我要做一啲嘢，靠做唔係神話你唔係靠做你係靠你對我嘅信心，係你嘅人係一個乜嘢嘅人你嘅心態係點樣？你唔做嘢，你都可以好愛神㗎，唔係你可以喺愛神好多方面，你可以表現出你係愛神嘅。所以當個年青人問彼得，我要問耶穌我要做啲乜嘢先得到永生
咁耶穌啊就好幽默咁同佢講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主你嘅神，其次就愛人如己。咁呢個年青人就好驕傲啊！佢話：我由細我已經做晒啦。咁耶穌話：係你做晒，咁你而家開始變賣晒你一切嘅嘢去跟隨我。佢就憂憂愁愁嘅離開。唔係你做乜啊？而係你個心係點樣？係咪真係想跟隨耶穌？今日你同我縱使或者有好多嘢我哋做唔到，但係我哋最重要我哋個心。耶穌，你知道我愛你，縱使我而家好多限制，好多嘢我後生嘅時候做到，而家做唔到都好啊，我仍然愛你啊，不忘初心啊！咁第四咧就重新燃點上帝俾你嘅使命。你話我冇用啊，係嘛？當然唔係啦，我唔覺得我自己冇用㗎。神用我呢樣嘢而唔係表示我冇用。我冇用就係我冇用神俾我嘅恩典，神俾我嘅，我冇用到神俾我嘅嘢啊，所以我冇用啊。唔係我自己冇用，係我冇用神嗰啲嘢啊！聽唔聽得明啊？有好多人話輔導冇用對佢冇用。我同佢講話，唔係輔導冇用啊，係你冇用輔導嗰啲嘢啊。咁同樣我希望大家記得，神真係俾我哋好多恩典，好多使命。今日神俾你有冇使命啊？我年紀咁大啊，神有冇俾我有使命啊？當然有啦。你知唔知翻嚟崇拜都有個使命感係好啲㗎？我要支持呢個教會，我要呢個教會興旺，我要帶多啲人翻嚟呢個教會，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使命啦。有好多人嚟唔到教會，我為佢祈禱，呢度都係一個使命啊！我哋每個人都可以為神做到一啲嘢，唔係話要轟轟烈烈嘅以利亞就學到個功課啊，係咪？神顯然唔係喺轟轟烈烈嘅嘢入邊㗎，係喺微小嘅聲音入邊去提醒我哋，今日我哋點樣侍奉佢嚇？咁神俾彼得嘅使命就係你餵養我嘅小羊，呢個使命係咪我哋嘅使命啊？真係㗎，其實我哋每個人喺我哋身邊都有啲小羊喺度㗎。或者你冇留意我呢條胎呢條胎有幾多隻羊喺度啊？好多隻羊喺度喎！你見唔見到黑色嗰隻啊？淨係睇到佢兩隻眼啊？嗰隻就係我嚟㗎。我哋就係要睇嗰啲黑色嘅羊啊，係嘛？迷失咗個羊，我哋點樣帶翻佢翻嚟？你身邊一定有呢啲羊，迷失嘅羊。嗰個使命好緊要一定有嘅。你話我行唔得，我而家健康有問題，你可以向神祈禱，都係一個使命嚟嘅。或者你嘅使命就係每日喺屋企為唔同人嘅需要祈禱，咁簡單。或者話你仍然打電話打到嘅，打個電話問候下一啲有需要嘅人，呢啲都係好好嘅侍奉。有好多人都忽略呢啲咁寶貴嘅師傅。第五就降服，掌控自己嘅生活，完全信服你能夠降服，唔好堅持自己要控制到自己啲嘢，要食藥就食藥。我阿嫂就好得意㗎，我已經話咗好多次。咁醫生好聰明，因為佢一日朝頭早食8粒藥。10粒晚頭食8粒，咁18粒藥。咁佢以前咧係一樽，佢中意藥劑師一樽樽俾佢，佢自己執藥。咁醫生話你點樣知道你冇食錯藥啊？咁我知㗎，我知㗎。咁醫生冇同佢講，梗係遲早有一日你唔知㗎，係咪？
係咪？咁但係點樣預防呢樣嘢咧？咁醫生話我提議你啊，叫藥劑師啊，就整一個 blister 啊，即係一個包啊，一朝頭早食依包嘅藥，晚頭食依包嘅藥，係嘛？你唔使數啊，就咁食晒佢算啦。咁佢就哇幾抗拒呢樣嘢啊！咁我同佢講，我話你即管咁做先啦。嗱，你做咗你整咗一包你唔中意啊，你可以將佢攞出嚟之後，你自己再數過，係咪？咁你自己，但係最低限度個包藥就應該齊晒啊。咁佢有時數啊，就又話呢度差咗一粒藥，又一陣就話跌咗一粒，一陣又叫我去幫佢揾佢跌咗個粒藥喺邊咁，好多嗰啲麻煩嘢啦。咁但係我話你數下啲啱唔啱咁多粒，咁佢話數下就啱喎。咁我話你仲擔心乜嘢啊？咪食咯，係咪？食咯。咁佢又要話佢會唔會俾錯藥我啊？咁好多呢啲啊，俾我諗起乜？其實係想操控。其實呢個好潛意識嘅，我哋想控制我哋啲，即係俾啲藥我食得啱唔啱啦？佢有冇做錯嘢啦？呢個又點啦？我太多呢啲咁嘅思維諗呢樣嘢，令到我哋好多時候驚啊，又唔放心啊，好多人生嘅情緒恐懼係咁樣嚟㗎，係因為我哋想操控我哋嘅生命啊！你諗下，如果我信一個藥劑師，我信一個醫生，開藥冇開錯，藥劑師執藥冇執錯，佢一包咁樣。我好開心嘅，乜都唔理，成包擺入口嗰度吞咗佢，開心心。但係你又要數下佢啊，又依樣嗰樣啊，乜嘢係原因啊？因為你想操控咯，操控你咪唔開心咯，你咪驚咯。又呢隻藥係咪嗰隻藥嚟㗎？點解個形狀轉咗㗎？啲顏色又好似唔同咁㗎？哇！問到我有時我都冇得答。咁我哋點識嗰啲藥係咩藥啊？佢撈埋咗之後，我唔知邊隻藥打邊隻藥㗎。咁要揾翻佢出嚟，上網睇下嗰啲藥嘅係咩顏色嘅，個形狀係點嘅咁。變咗我對啲藥都幾熟悉嚟㗎。咁呢個係完全係因為我哋想操控生命。你諗下一個 BB 仔 BB 女出世嘅時候。你知唔知點解佢咁開心啊？佢信得過佢爹哋媽咪啊，唔會害佢所以俾佢食乜佢食，係咪？有咩問題啊？攬住媽咪，知道爹哋媽咪會攬住佢，好開心嘅。但係佢日越嚟越大嘅時候，點解越嚟越唔開心啊？因為開始知道唔知爹哋今次又會唔會害我啊？媽咪又點啊？我自己想做啲咁嘅嘢，佢又唔俾我做啊！你越多自己嘅意見就越麻煩。今日你同我都幾十歲，坦白啲同大家講，真係唔好咁多掌控自己生命。我而家我都學呢樣嘢，因為我自己係電機工程師，我係做全自動化啲系統嘅，1/1000秒我都要控制得好準啦。如果唔係成個電動化廠就會出事啊！就係嗰千分之一秒錯咗，你就出事啦。所以電動化啲嘢睇到好似好順利咁其實入邊真係好準確嘅。幾十年做嗰啲嘢，你話我操唔操控啲嘢啊？所以我開始做傳道人嘅時候，我做得好辛苦啊！因為我當人都好似啲機器咁想操縱有幾弊所以神俾我好多苦頭我雖然短做咗7年嘅傳道人，但係神真係磨練得我好辛苦而家啲人話好人有好多唔到你唔好人啦，咁樣食苦花係嘛？咁所以我哋要學習呢樣嘢。咁我希望即係一啲彼此分享我知道呢啲大家都好熟悉㗎，係咪？咁其實箴言都有講嘅，聖經有講嘅，佢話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唔好成日覺得你可以掌控自己
響一切所行嘅事上，你認定佢咧，佢一定會指引你嘅道路嘅。腓立比書講下，我成日都擔心恐懼，唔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住禱告、祈求和感謝，將你所要嘅話俾神聽，神會賜你啊超越人所能了解嘅平安啊！一定喺耶穌基督入邊咧保守你嘅心懷意念，係咪？咁啊，4章4至5節啊，好多時我哋念6章7節6至7節，但係原來佢頭2節咧好精彩㗎。佢話你要靠主咧就係開心啊，唔好皺起眉頭，開開心心。我再講多一次，你哋要喜樂，要讓眾人知道你哋謙讓嘅心，主已經近了。然後佢先講6至7節，點解啊？點解啊？佢話你要人知道你謙讓嘅心。我哋年紀大咗，我哋明白啦，我哋要謙讓，係咪？俾啲後生去做啦。你識彈琴都好，使乜你彈啦？俾阿 Grace 彈就得咯，係咪？咁呢啲係好重要，你唔好霸住啲嘢做啊，係咪？你識做都好，你要放手俾人做，謙讓嘅心，因為主已經近啦。點突然響呢度保羅會講話主已經近啦？其實叫我哋睇到一樣嘢啊，我哋日子無多啊，其實所以我哋要放手俾啲後生嘅做，要開開心心嘅。唔好跨慮任何嘢，係咪啊？好精彩呢段經文，神嘅智慧真係好緊要啊！彼得前書5章7節，要將你一切嘅憂慮卸俾神啊，因為佢顧念你，因為佢顧念你。我唔知今日你嘅憂慮喺邊啊？一定有嘅，係咪？有時你卸得俾神都好啊，點知佢又翻轉頭㗎，不嬲纏住你㗎。所以每次翻轉頭嘅時候，我點做咧？我講俾你聽，我點做？我即刻又俾翻神，知唔知？依邊攞嚟，我即刻俾神；依邊攞嚟，我即刻俾神。佢個腦不嬲諗住嗰樣嘢啊，諗完之後我就用神嘅説話去抗拒翻佢，俾翻你神，俾翻你神。佢100次嚟，我100次咁同神講，俾翻你。原來我哋嘅意念就係咁樣啊！我哋點解一啲嘢成日諗住咧，令到我哋咁擔心、咁煩惱咧？就係因為我哋嚟咗之後，我哋冇將佢即刻將佢化腐為正，用神嘅説話去矯正翻佢。係我哋點諗嘢啊？所以用神嘅説話矯正自己係非常之重要㗎。咁我總結一下啦，係咪？你愛我比這些更深麼？你愛我麼？你愛我麼？就係神今日都係同你咁講嘅，係咪？咁但係我哋嘅回答都係你知道我愛你，你知道我愛你，你知道我愛你。我哋真係愛神㗎，但係有時好似彼得咁，我哋做有心虧，係有限制。而神話你餵養我嘅小羊，你餵養我嘅羊，你餵養我嘅羊，3次，你同我今日都可以做到嘅，喺我哋有限制嘅人生入邊嘅年紀入邊做到。我實實在在嘅話俾你聽啊，你年少嘅時候自己束上帶子，隨意去侍奉神，隨意咁去侍奉，中意做乜就做乜。喺教會入邊，你中意決定乜就決定乜，但係到你年老嘅時候啊，你伸隻手出嚟，俾啲後生嘅做，你自己俾人束上，把你束上啊，即係好似有好多嘢未必你中意嘅你唔想去嘅地方喺教會入邊或者有好多嘅操作或者變咗啦。或者後生嘅，有時佢話我想咁做啊咁，你束上你隻手啦，係俾佢做啦，即係頭先我講話，你能唔能夠邀請一班年青嘅singing team嚟幫你唱歌，等佢哋有歸屬感能夠覺得呢個
呢個教會佢都有份咧？咁呢啲啊，都係我哋即管咁祈禱，睇下神點同我哋開路，係嘛？我哋需要嘅係唔單止我哋熱心侍奉主，我需要嘅就係能夠將我哋真係放手俾啲後生嘅去做，多啲Grace 嘅嚟我哋教會，多啲嘅一齊去做，咁我哋好嗎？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俾你嘅聖經嘅經文提醒我哋，真係我哋實在係愛你嘅，你知道我哋。我要去廁所。天父求你恩待我哋，教導我哋，俾我哋得到你嘅餵養嘅時候，我哋能夠有呢個使命去喺我哋嘅限制當中，我哋仍然去侍奉你。多謝你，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立唱榮耀頌。係奉獻，我哋大家一齊唱《奉獻全新歌》。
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同埋聖靈俾我哋嘅溝通同埋安慰嘅恩典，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我哋仍然站立唱我哋嘅差遣詩《日光歌》。請坐，我哋彼此問安。我哋今日嘅崇拜喺度就完結啦。